Hello， 各位观众朋友，大家晚上好，欢迎大家收睇我哋今晚港股研究生课堂。今日咧系2022年嘅8月1号星期一嘅晚上哈。如果入咗我哋直播室嘅朋友咧，记得去揿 like、打开钟仔以及 share 翻我哋影片，以便咧后期进行持续嘅学习啊。好，我哋嘅课堂咧将会喺2分钟之后咧就同大家去进行呢个分享哈。入咗嚟嘅朋友咧，记得 say hi 先。我哋依家咧同各位朋友咧 share 翻我哋今晚嘅一个课堂内容嘅。今日咧當然就要去講翻恆指會唔會有反彈，或者係話如果恆指喺呢個位置出現咗反彈，我哋要去留意嘅阻力位嘅問題啊。第二個咧就係關於今日嘅汽車，相信大家都留意到啦，瘋狂嘅電車啊。長城汽車咧今日升咗10%，大幅度嘅一個上升啦。咁究竟點樣去作翻呢個判斷？甚至乎话我哋以翻比亚迪咧，再同大家去进行呢个学习啊，以及咧由始由终再去讲翻啤酒嘅问题。好啦，入咗嚟嘅朋友咧，记得 say hi 先。我哋课堂咧将会喺1分钟之后咧就同大家去作翻呢个分享啦啊！课堂咧将会喺1分钟之后同大家去进行呢个分享。好好看看大家依家是怎样的。可以清楚地听到我们今晚课堂的朋友就 level24 先。是啦。可以清楚地听到我们今晚课堂的朋友就 level24 的。OK, 哈。大家都可以清楚咁聽到啦，可以聽到嘅朋友咧，復翻24先。今晚咧同大家去講翻嘅係關於恆指阻力位嘅問題，甚至乎話支持位咧，我哋都同大家去進行一個度一度啊。咁今日嘅汽車股大升嘅時候，相信大家都留意到啦。咁瘋狂嘅電車點樣去做翻呢個判斷呢？咁我哋以長城汽車啦、比亞迪啦，同埋以及咧早前同大家去分析嘅華潤啤酒咧，再同大家去進行呢個判斷。好啦，講開之前留意翻我哋一個免責嘅聲明。我哋嘅课堂咧，主要同大家去介绍嘅系呢个软件嘅操作，就唔同大家去推介股票嘅。据此操作咧，盈亏自负啊。好，我哋去睇翻第一个问题，关于恒生指数嘅问题啦。由于星期日咧，因为我早前咧一直都同大家去星期日晚上咧都同大家去开呢个课堂，系咪啊？喺琴晚咧就有事，就冇同大家去开咗呢个课堂啦。啊，今晚咧依然进行。月尾咧忙一啲，忙一啲。好，唔紧要啊，我哋今日去睇下今日恒生指数咧系出现咗低开啊。点解出现咗大幅度嘅低开呢？大家都知道喺上个星期五出现咗咩啊？上周五晚上咧就收到消息，咩消息呢？阿里巴巴被美国拉入呢个除牌嘅名单入边，系咪啊？咁拉入除牌嘅名单入面，所以上个星期五晚上咧，阿里巴巴咧就跌咗11%啦。咁今日咧喺港股当中嘅反应咧，港股当中今日跌咗3%啊，出现咗大幅度嘅低开，或者甚至乎话科技嘅股票出现咗低开之后，导致咗今日嘅指数咧都系出现咗低开嘅。但下昼咧就由于汇丰等嘅一个上升啦，汇丰今日升咗5%啊，汇丰又好或者啲汽车又好，咁汇丰上升咗5%，拉回翻咗指数，出现咗少少嘅上升，今日指数咧系冇乜升到嗬，只升咗0.05%啊，咁系点解出现咗低开嘅问题咧？同大家去讲一讲先。咁无论点样啦，喺呢个位置会唔会有支持，或者系话，因为早前我哋都见到佢已经回补晒之前嘅裂口啦，系咪？回补晒之前嘅裂口，但系咧冇乜作用啊！回补裂口进行一个回升，再回落翻落嚟啊，再回升。上个星期五大跌之后，都系将呢个位置跌穿咗嘅。喺今日咧，依然未企翻呢个位置之上，所以我哋要去判断两个方面，一个系下方嘅支持，同埋咧上方咧嘅阻力。如果万一喺呢个位置出现咗一个回升啦，咁我哋就要睇翻
阻力的问题呢跟大家去做判断、啊、好，我们去看一下关于恒生指数的筹码的位置。筹码的位置呢，大家看到在今天未走出来之前，我现在未读今天这支竹出来之前，大家留意到呢下面是有一个小的bar的，但是这个位置呢确实是比较短，因为我们早前讲了三座大山也好，四座大山也好，或者几多座大山都好，那这个位置呢是没有提到的，确实这个位置没有提到，之前呢主要是提这四支bar的一个阻力、啊、恒指反弹上来啦，受到阻力、啊、早前都是这样跟大家去判断的，但是问题是在星期五的时候恒指跌穿了，所以我们是不是找下方要去下探支持、啊、就是这一支小小突了出来的这一支bar呢，就作回恒生指数在短期上的一个支持位，所以在今天呢都下探到支持位进行一个小小的回升，你看回这个位置、啊、下探了支持位进行了一个回升的，但是回升的力度呢又不太强，好了，我们去关注一下它的支持位先了，这支bar、啊、这支bar我们现在将这条线呢重叠了的，我们去望一望这个位置大概是多少、啊、就是这个十字星的位置，两万点、啊、两万点20038，即是20040啦，20040呢去作返，去作返的是关于到恒生指数的最短的一个支持，而今日最后的收市呢收返到20165、啊、其实呢收返上来的位置呢都不是太高，是不是、啊、收返上来的位置都不是太高，但是它在20040呢确实这个位置有一个小的支持的，你有没有看到啊，这个位置确实呢有一个小的支持呢，以这个位置去做返这个判断、啊、这个呢是一个支持位呢跟大家去度返的，可不可以明白到、啊、可以明白到的朋友呢复返个一先，可以明白到的朋友呢复返个一、啊、好啦、啊、无论它点行、啊、我们早前都跟大家去分析了啦，恒指处一个弱势的情况，早前呢跌穿了这条趋势线啊、跌穿了这条趋势线、啊、之后形成了一个下跌，已经是维持一个弱势的走势，所以弱势之后、啊、就算有支持反弹上来，是不是就要望阻力、啊、就要望阻力、啊、阻力呢我们就以这三座大山去看了，首先第一座、啊、第一座是现在目前最长的这支bar去作回的是最大的一个阻力区、啊、最大的阻力区再去度一度了、啊，这个位置呢就在20700附近了， 20709 附近呢就会作返最大的一个阻力、啊、最大的阻力，再有上方三个阻力，还有没有朋友记得、啊、再有上方三个阻力位，我看看有没有记得朋友记得的先，三个阻力位我记得的呢，上方这一支呢就为21940、啊，这一支呢为21520、啊、这一支呢为21110、啊、所以是上方这三支的阻力，那我们加了这一支目前这一支最大的这一支出来、啊、这一支呢就介乎在20700左右呢去作回最大的阻力，这一支吧整体这一支吧、啊、无论现在恒生指数怎么行，整体呢是处于筹码的密集区，因为大家看到这几支巴都是突出来，都是对于恒指来讲是重重的阻力在上方，如果你弹反弹上来又遇到阻力，你每弹一弹每弹一弹都有阻力，每弹一弹都有阻力，所以上方的估压呢还是比较重的，阻力区呢还是比较大的、啊、这个呢就是关于到恒生指数的阻力呢和我们去带来这个判断了，可唔可以解读到啊？可以解读到嘅朋友咧，再复翻个二啊，再复翻个二。可以你解读嘅朋友咧，再复翻个二先。呢、这个咧就系、是、关于到恒生指数嘅问题啊。之后咧，我要仲要去讲翻另一个问题系咩咧？另一个问题就系、是、大家如果系会员朋友，我唔知依家有几多会员朋友喺度听紧课堂嗬？唔知有几多朋友有会员嘅朋友咧听紧课堂。咁会员朋友咧加咗客服总机嘅 WhatsApp 之后，都有一个叫变盘日历呢同大家去发返嘅。啊，变盘日历当中呢就提到八月初啊，八月几多号呢，就是我哋公司生日嘅时候。我哋公司生日嘅正日八月
嗰個位置啊，究竟幾紅？我相信會員朋友要去留意呢個位置啊！我哋公司生日嗰正日啊，唔係話就係嗰日咧。哎呀，係咪就係你公司生日咧？市場有變化，佢啱好係嗰日啊，冇辦法，啱好嗰日。嗰日咧會有一個重大嘅影響，係咩影響咧？重大嘅影響就會睇翻喺嗰個位置之前可唔可以上翻嚟。如果有機會上翻嚟，咁後期咧先會繼續嘅弱強勢。如果上唔翻嚟啊，每年都係咁樣啊。如果上唔翻嚟，咁咧都係一個弱勢嘅表現。就算反彈咗上嚟，都係會受到弱勢嘅表現。喺呢度要大家要留意嘅。咁究竟關於變盤日曆點樣用啊？啊，咁喺我相信咧都會安排翻關於變盤日曆咧。喺8月份嘅解讀，我相信公司都盡快會安排呢個課堂咧，同大家去講解嘅。留意翻客服总机嘅 WhatsApp 通知哈，留意翻客服总机 WhatsApp 嘅通知啊，要去留意翻呢个变盘日历嘅解读啊。老师有冇可能向下，加速向下？老师只有向上啊，老师只有向上，系咪？老师冇向下到啊，向下咧矮咗一截啦，系咪？老师要升高啲，又要向上。好啦啊，咁呢度咧就提一提大家嘅，要去关注翻。变盘日历嘅解读哈，关注翻变盘日历嘅解读喺呢度啦，我哋唔过多去强调。咁并且咧喺之前同大家去解读嘅咧系关于时间周期嘅问题咧，就由上个星期，唔系由上个星期咧行入咗时间周期嘅76，而今个星期咧行入咗时间周期嘅77，所以并且喺呢一刻咧仲要去留意嘅，系咪？依家行翻咗時間周期嘅77，並且喺周線上出現咗一個紫色籌碼嘅，出現咗紫色籌碼嘅，都係要去關注哈。會唔會等紫色籌碼轉翻黃色籌碼咧，先入判斷佢一個底部嘅一個時機啊？咁曾經咧喺呢個位置反彈得唔係好多啊，呢個位置都有一個紫色籌碼轉咗黃色籌碼，反彈咗兩三個星期。咁依家咧又同樣出現咗。一个紫色筹码由上个星期跌咗开始就出现咗一个紫色嘅超跌啦。咁睇翻今个星期未行完，因为今个星期只行咗一日，就系睇翻今个星期或者系话下个星期咧，可唔可以企稳上嚟啦？周线上如果一旦出现咗紫色转黄色，咁呢啲咧都系一种机会嘅表现，我哋值得咧后期再去进行一个跟踪哈。好啦啊，咁呢度咧就系关于到恒生指数，无论我哋咧从周线或者月线，唔系周线或者日线咧。同大家去解读翻恒指嘅一个变化啦。对于恒指仲有冇其他问题？咁冇问题嘅朋友咧，再复翻一个888啊。对于恒指已经冇问题嘅朋友咧，复翻个888啊。股市有冇机会向有冇加速向下嘅可能性？嗬，喺呢度去讲下，本嚟恒指咧都处于弱势啊，目前都系处于弱势。就算点样反弹，你就要去留意翻嘅系阻力嘅问题。上日应升不升，今日咧应跌不跌，点样理解啊？点样理解啊？好吓，可以明白到嘅朋友咧，复翻个888先。对于指数有其他问题想去了解咧，就可以 at 翻赵老师下方嘅 WhatsApp 咧，去问翻相关嘅内容。同时间喺呢度提一提我哋各位朋友仔，新入嚟嘅同学咧，一定要记得去订阅、打开钟仔，同埋咧去揿 like 嘅啊！记得咧去订阅。打开钟仔，同埋咧去揿 like 啊，未揿 like 嘅朋友咧，记得去揿 like。同埋咧，我哋早前咧都同大家去分析过，喺我哋24周年当中咧，我哋就送咗俾大家5个字啦，系咪？重构与超越啊，咩叫重构与超越咧？无论喺股市当中，或者系大嘅环境、国家嘅调整又好，或者我哋个人嘅生活、个人嘅投资又好，都一样要去做翻呢个重构嘅问题啊！咁你之前嘅技术点样啊？系咪要去做翻个调整啊？啊之后咧，调整之后你仲有一个超越嘅目的先可以喎、啊。你调整之后仲系越嚟越弱啊，咁样就唔应该啦。所以要揾啱方法要去重构，你唔系乱咁重构。你话诶、人哋重构你就去重构啊？重構唔係講咩啊？重新架構、重新建構係咪？重新去構建佢啊！所以你要揾啱適合自己嘅方法啊，之後咧先可以達到超越嘅目的。呢度咧係相關聯嘅啊。好啦，我哋下一步咧就會分析到關於個股嘅問題啦啊。今日咧電車股嘅大升啦，啲電動車、新能源汽車嘅大升啊。
瘋狂嘅電車係咪啊？你睇翻依家 Tesla 咧升咗4% 啊，哇，都一樣好勁啊！咁我哋去講翻啦，我哋喺美股，我哋講翻價值投資嘅時候，當時咧就提到 Tesla 或者Apple 啊 Nvidia 啊，包括可樂係咪啊？咁接下嚟咧呢個星期咧都會陸陸續續咧同大家去再去解讀下其他股票啲基本嘅分析同埋咧技術嘅分析，同大家去做翻呢個結合嘅。好啦咁呢度咧我就唔过多去讲自己团队入边嘅问题呵，我哋去睇下疯狂嘅电车，今日咧长城汽车咧升咗10%，比亚迪咧升咗3.57%，咁究竟喺疯狂嘅电车当中，我哋又点样去做翻呢个理解？首先去睇翻长城汽车先，今日升得最劲嘅啊，升咗嘅系10%，你望一望啊，今日升咗嘅系10%，出现咗大幅度嘅上升啦。啊，好啦，我哋去望翻佢指标上嘅一个变化啊！喺今日上升大升嘅时候，咁呢刻你应该系保持冷静嘅状态去分析咧，定系话咧要去保持嗰一种好亢奋嘅思维去分析咧？好啦，我哋就同大家去度一度啦。记唔记得我哋曾经讲过嘅筹码峰值？但系咧，我哋去望翻佢整体嘅变化先嗬。整体喺呢个我哋以周线去分析，我未望过佢嘅周线啦。周线上咧由上个星期都出现咗紫色嘅超跌嘅，有冇见到？周线上上个星期出现咗紫色嘅超跌嘅，但系今个星期未行完，你唔可以确认佢会唔会最终转翻黄色啊？但依按照依家嘅价位系转咗嗬，但当然你要留意翻今个星期啊会唔会行完佢先会确认，但系都有一定嘅希望，佢上个星期都出现咗超跌啦啊！好啦，我哋去望翻日线，咁喺日线上咧，我哋要去留意翻啦，继续嘅下跌，我哋睇翻佢整体嘅走势，整体嘅走势属于强势定系属于弱势咧？喺汽车股当中，其实你望翻长气又好，或者比亚迪又好，我问一问啊，咁依家系望翻嘅系长气，咁喺汽车股当中系属于强势定系属于弱势啊？强咧你就呼翻强啊，弱咧你就呼翻弱。咁究竟依家系属于强势定系弱势？就算今日升咗10%，或者今日升咗5%，今日升咗3.5%，无论点样啊，究竟依家汽车股系判断弱势定系强势嘅表现？诶，冇乜网络啦，嗬？点解冇网络啦？属于弱势系咪啊？系啊，属于弱势，只不过喺弱势当中咧，佢有一定嘅反弹。点样判断佢弱势咧？因为咧蟹货比较多，庄家量咧系比较少嘅。曾经佢有好多庄家呢一轮咧就非常之强势啦，推升咗呢一轮。但系由于庄家嘅一度减少之后啊，咁喺呢一轮咧就属于比较弱势嘅一个走势啦。好啦，依家出现咗一个10% 嘅回升，咁我哋又点样判断？目前依然以弱势去做翻呢个判断先嗬，因为咧趋势仲系属于向下嘅，趋势仲系属于向下嘅，属于弱势先。咁并且咧，我喺呢一度，我以一个 RSI 咧，再同大家去判断一下。我唔知 RSI 佢系点行啊？依家开始，依家有少少开始强于指数嘅表现啊！依家有少少开始强于指数表现。同时咧，我喺呢度提一提呢个指标嗬，有好多朋友咧问呢个 RSI 呢个指标咧，因为我好少讲喺呢度咧，就要学翻指标嘅问题啦。我喺呢度咧提一提 RSI 咧点样去用，大家经常见到嘅咧系红色同埋绿色嘅，系咪？啊，系咪？红色咧系代表佢强于指数，同指数去比较嘅啊，佢同恒生指数呢个指标咧系呢个个股同埋恒生指数做翻比较，咁属于红色。带咧就系属于强于指数，绿色带咧就属于弱于指数，啊系咪？啊系啊，喺呢度我再提一个问题，就要同佢自身去比较，因为佢同指数强势啫嘛。上次咧就同大家讲啦，指数跌咗10%，你跌咗5%，你虽然都系强势，但系咧你系输钱嘅，啊你系输钱嘅，咁点样去判断自身都强势咧？啊，依然用翻到呢个指标，依然用翻到呢个指标，点样去判断？应该喺呢一度，应该系我冇讲过嘅呢个方法，我冇讲过呢个方法喺呢度，我就睇一睇啦。佢依然咧分成咗100份，
75、50同埋25啊，50线好关键啊，50线好关键，喺50线之上处红色带嘅，首先佢系强于指数，并且又处于50线之上咧，对于佢自身嚟讲都系相对于佢以往嚟讲咧都系属于强势嘅。如果佢喺50线之下，依家喺五十线之下，佢虽然强于指数，因为红色带代表强于指数嘛，虽然系强于指数，但系对于佢自身嚟讲咧，佢仲系属于弱嘅，仲要属于弱嘅，可唔可以呢一度可唔可以理解到啊？有一个同佢自身去讲，有一个咧系同指数去讲，50线咧就系同佢自身去讲，颜色咧就系同指数去讲，可唔可以理解到啊？可以理解到嘅朋友咧，呢一刻再复翻个24啊。呢刻再复翻个24，所以喺呢度咧，大家望到啦，有朋友咧话老师冇出片咩？有出片啊，可以明白到嘅朋友咧复翻24先啦。所以喺呢度我哋望翻咧，RSI 咧佢依家只行到咗49，佢自身咧对于嚟讲咧有少少要行强嘅意思，但系唔系行得太强啊。喺呢度都判断一下呵，绿色带都系一样，绿色带佢属于弱于指数，但系佢又比之前强势啊，咁样判断嘅。依家咧，佢啱好差唔多要到50，到50咧，佢都已经系相对于佢嚟讲咧，佢都已经行强势啦。但系依家未确定，未确定喺呢度已经明白到嘅朋友咧，复翻个24先啦。因为呢个指标咧，我好少讲所以喺呢度同大家提一个，你点样判断你嘅股票属于强势股？第二个咧就系同你自身去判断点样属于强势所以喺长气当中咧，佢系属于强，属于。今日嚟讲因为佢今日先转翻咗红色嘛，喺今日开始有少少强于指数，但系咧喺对于佢自身嚟讲咧，佢又唔系行得太强势嗰只吓。好啦咁我喺今日咧，其实唔系重点要讲呢样嘢嘅，只不过啱好打出呢个指标啦，要讲下。我重点去讲咩咧？重点去讲翻嘅系筹码嘅峰值。早前点解一路一路一路咁跌翻落嚟？因为咧筹码嘅峰值处上峰。有冇见到啊？筹码嘅峰值一直处于上峰上峰不移，下跌不止，所以佢继续嘅下跌。但系跌翻到呢一轮，咁确实我喺呢一轮咧，我系好少去分析汽车股嘅。咁喺最近呢一段咧，佢系回落翻到呢个横行区啦。喺呢个横行区嘅时候，峰值筹码嘅峰值移翻落嚟啦。啱先筹码嘅峰值系处于呢度上方噶嘛？咁依家咧筹码峰值移翻落嚟啦。喺今日算唔算有一个好嘅突破峰值呢？如果你以肉眼去睇，当然系呢个位置突破咗峰值啦，系咪？但系讲翻嘅真正突破峰值都系突破呢个横行区并且咧上方佢仲有一个裂口嘅阻力添上方仲有一个裂口嘅阻力。咁我哋喺呢个位置咧，仲要去留意嘅，可唔可以突破呢个横行区突破呢个横行区咧，先系真正嘅突破峰值位。所以关于长城汽车嚟讲，依家系属于弱反弹，有反弹，但系属于弱反弹，因为庄家就未够，鞋货仲系比较多，趋势仲系向下。虽然有反弹，属于弱反弹哈。我以各个方面、各个角度咧，同大家去作翻呢个股票嘅一个解读啦咁如果你再有其他股票咧，你可以同一个角度去睇，咁咧。之前我哋讲翻嘅，除开你分析呢个股票有冇底部有冇底部之后咧，去判断底部以时间去判断啦，佢有冇庄家过50以外之后咧，同埋咧佢有冇缘分即系有冇入货嘅时机呢度咧系一种方法。如果你另一种咧就想去判断一下佢系唔系强于指数股票，就可以用翻我哋啱先讲翻嘅 RSI 嘅呢个指标咧去判断一下佢系咪属于强于指数，同指数再去作翻比较咁呢几个方面咧，同大家去判断呢个方法同大家学习咗啦。所以我哋以同一个方法咧去判断一下1211先。首先去判断一下1211嗬，1211其实喺呢一轮嘅下跌之后，其实咧喺呢一轮嘅下跌，佢冇乜点跌到嘅，喺度横行。咪跌咗嗰兩日咯，跌咗呢兩三日啫嘛，咁後期咧係冇乜點跌到嘅，其實咧佢一直處於紅色帶，有冇見到啊？間唔中有少少綠色咧，佢一直處於紅色帶，係屬於強於指數屬於強於指數，但係屬於強於指數之餘咧，佢仲有一個咩表現咧？仲有一個咩表現咧？就係佢之前點解佢冇升到因為佢一直處於50线之下。
一直处于五十线之下，所以佢一直冇升到，但系佢系属于强于指数股票啊，属于强于指数股票。点解佢属于强于指数股票呢？你望翻人哋系好多庄家嘅，虽然之前同佢自身去比较弱，因为佢处于五十线之下，但系你另一个角度去睇呢，因为佢依然有好多庄家，所以佢属于个强势股啊。今日升翻咗3.5% 啦，一个判断系咩判断呢？庄家依然企喺五十以上呵，但系呢，庄家线呢仲未上穿啊，庄家柱仲未上穿庄家线，庄家柱呢系53.141，之后庄家线呢系53.6，争少少啊。如果可以上穿翻上嚟呢，咁就会更加靓一啲啦啊。咁再有下另一个问题就系峰值呢，都系要突破呢个区域啊，都系要突破呢个区域先叫突破峰值哈。啊，先叫突破峰值呢、这个区域，依家有少少向上啦，所以佢属于强势嘅走势呢，佢都系比较强嘅一个表现，因为一直都有庄家趋势呢，都系属于反弹嘅啊，佢趋势都系属于反弹。咁如果相对于比亚迪同埋长期嚟讲啊，我问一问大家，边个股票强势啲啊？啊，两个股票比较，边个股票强势啲啊？比亚迪。同埋1211同埋長氣啊，1211同埋長氣同埋2333啊，比亚迪同埋長氣，邊個股票屬於強勢啲啊？雖然今日比亚迪只升咗3.5% 啊，依然係比亚迪強勢啲啊？點解呢？你有一個去判斷，佢一直係好多莊家嘅。啱先我哋大家見到呢，長氣係冇咁多莊家，係咪？啊，冇咁多莊家，所以大家可以判斷到啦，1211係強勢啲啊。之後好多朋友都問1755，比政敵都出嚟啊！1755更加有位置係咪啊？1755更加莊家都過咗五十添，莊家並且呢日一棍大咗上嚟添。今日佢升幾個 percent？升咗13% 啊，升咗12.9啊，13%，佢更加強嗰只啊，喺三個股票當中應該更加強嗰只哈，因為咧莊家。大幅度嘅拉升翻上嚟，啱先比亚迪佢冇乜点样拉升翻上嚟嘅，之后咧，长气咧冇穿过五十啊，咁啊吉利当中又穿过五十，又更加拉升翻上嚟，呢一个咧更加唔同嘅表现哈。好啦啊，咁呢一度咧就有好多朋友咧问，系唔系缘分嘅时机啊？好多朋友关心系咪缘分嘅时机，好哈，我哋去度一度啊。因为咧，佢仲系有佢符合庄家啦，系咪？都符合绿色转红色，但系咧点讲咧？佢系符合先，系符合我哋讲翻嘅缘分先。啊，系啦，啊1755冇蟹货，系符合缘分先。但系喺缘分之余咧，点讲咧？依家缘分系比较薄啊，即系你同呢个人有缘分，但系呢个缘呢，仲唔系太厚嗰种。点解唔系太厚嗰种呢？因为佢呢条趋势线啊，佢虽然转翻咗紫色，但系趋势线仲系处于上方。如果系话呢，处于呢个格仔嘅，只格仔处于呢条线嘅上方呢，就更加强，证明缘分呢系更加强势啦。但系呢一刻呢，佢缘分呢唔系咁强啊，唔系咁强，但系有缘分先，有缘分先。并且咧，灰线都超过咗3条啊！按照我哋讲翻嘅，系属于一个有缘分嘅一个时机啊。但系要留意阻力啦。讲完缘分之后，都要留意阻力。上一轮嘅筹码，红色，6月28号动态筹码系红色超买嘅，行翻到6月29号转翻咗黄色啦，所以要去留意阻力。阻力咧以6月29号嘅高位19.2。去19.12啊，19.12咧，将会去作翻嘅系吉利嘅一个阻力位啊。好啦，关于汽车股咧，我暂时就讲翻到呢一度啦，已经都讲得比较详细哈。咁咧，如果你再去对比翻关于长气嘅时候，睇翻长气嘅时候，一直都系属于红带，一直都属于红带，所以佢都系强于指数嘅一个分析啊。好啦啊，咁关于汽车股冇问题嘅朋友咧，再复翻一个888啊。喺呢度咧，我再次提醒下各位朋友仔，记得咧去订阅、打开钟仔，同埋咧去揿 like 嘅啊。关于汽车股冇问题，或者你想再去了解造车新势力三个股票啊，咁样你就要 at 翻谢老师下方个 WhatsApp 咧去问翻相关嘅内容啦，嗬。我冇办法，每个股票都同大家去分析啊，
如果真係每個股票同大家去分析咧，即係今晚大家都唔使瞓啦，係咪？所以時間有限，只可以就翻個別嘅股票咧，同大家去作翻解讀。重點係大家學識咗方法，按照方法去作翻呢個判斷。你朋友話：，我冇呢個軟件用唔到喎，點算啊？會唔會啊？會啊！我喺呢度講下，會有一部分咧，有一部分朋友咧喺呢度聽緊課嘅朋友咧，可能冇軟件，點算咧？咁你就去 at 翻謝老師上方嘅 WhatsApp 咧，去問翻軟件相關嘅問題啊。並且咧，我哋依家24周年啊，好多朋友都關心24周年當中咧有咩活動啊？好多朋友關心嘅。好啦，如果可以对汽车股已经明白嘅朋友咧，复翻一个888先啦啊！好，我哋下一步咧，同大家去分析咩咧？有始有终，去分析一下关于到华润啤酒嘅问题。点解话有始有终咧？因为当时咧喺呢啲位置都同大家去提示过风险嘅问题啦啊！喺7月25号咧，上个星期一咧，再同大家去分析咗关于筹码熊市超买嘅问题。之後咧，喺第二日就轉翻黃色啦。最近呢3日咧冇升到，更何況今日呢個少少了解就可以，更何況喺今日咧轉翻咗個綠色嘅。所以之前咧如果冇買到啤酒嘅朋友咧，依家其實係一個機會。點樣個話係一個機會咧？因為佢有莊家嘅係咪？有莊家嘅，你就要留意幾時轉翻紅色啊！轉翻紅色咧，就為我哋一個時機啦。但係暫時嚟講，未轉紅之前，依家出現咗調整，出現咗一直嘅綠色，唔知佢綠色幾日。但係如果維持一直嘅綠色咧，咁我哋就唔可以進入參與嘅，直至佢轉翻到紅色，直至佢轉翻到紅色，並且由莊家嘅表現咧，咁樣先可以揾翻下一輪。呢個咧就係同大家去講一講就 OK 啦，因為之前咧都分析得比較詳細啦，好啦，咁下一步咧就系同大家去分析嘅，就系大家依家手上去有关嘅股票问题啦，可以去进一个留意。好，我哋依家俾少少时间大家咧去问翻自己嘅股票问题啦，咁可以作翻个留言嘅，我哋以呢个软件咧，同大家去作翻呢个解读啊。咁当然好多朋友咧，自己已经有呢个软件啦啊，咁就按照我哋啱先讲翻嘅方法咧，去作翻呢个判断就可以啦。记得方法咧系学到系自己嘅啊，唔系俾我嘅哈。方法学到始终系你自己，而唔系俾我嘅啊。所以喺呢度过多唔系听某个股票嘅分析，而系方法你有冇学识到？学识到啦啊，咁下一个咩咩股票，下一个咩咩股票都系你嘅啊，唔系我嘅哈，赚到嘅钱系你嘅，唔系我嘅。968想去问咩啊？因为好多朋友咧，我又要提大家啦，提咩咧？问问题要有技巧哈。你是但问一个问题，问题要有技巧，你想问咩啊？因为我唔系你，你又唔系我，咁点算啊？我唔知你想问咩问题啊！我唔系是但就噏两句就同你去解读得到啦。你嘅重点去留意嘅系你嘅问题系咩？咁到时我答非所问点算啊？答非所问啊！呢个老师答非所问，因为我唔明白你要问紧咩问题哈。但系我按照我思维去讲下呢个968先。咁968咁冇咩提示咯，冇咩提示，因为咧佢冇庄家。哦，冇庄家啊，但至少咧佢系有一个小嘅底部嘅，系咪啊？喺度横行啊，又上一轮，你睇翻，又上一轮跌翻落嚟之后，一直咧喺度横行，跌翻落嚟啦，上翻嚟，好多人以为呢个位置突破啦啊，要去追嘅时候咧又跌翻落嚟，因为庄家一直冇过到50，系咪？一直冇过到50啊，所以。就算都系属于反弹嘅走势，而唔系属于早前咁样。你睇翻968之前点解一直升一直升啊？因为佢一直有庄家。咁喺依家咧，只可以话有底部，但系咧暂时未见到庄家嘅踪影。庄家未过50之前，任何事情都可以发生啊！任何事情都可以发生，就要睇翻968之后咧有冇庄家嘅一个表现啦。354有冇庄家啊？354。354唔系咁样睇喎，我又要教大家一个技巧啦。如果真系一个股票咁样跌翻落嚟，你唔使问哈，你唔使问啊，唔使问佢都系冇庄家嘅，或者甚至乎庄家系比较少嘅。由呢啲位置啊，由呢啲位置咁样跌翻落嚟，你点可能有庄家系咪？
依家咧早前係確實係有莊家過，之後咧係進行咗回落，依家係有超跌嘅情況，莊家太少嗬，莊家只佔咗8月1日，今日係8月1日，莊家係只佔咗 11.8， 即係 12%， 望到呢個區號出邊嘅呢度 11.8%， 莊家太少啦。同時咧趨勢都係調整向下嘅，咁以及咧右邊嘅籌碼咧係超跌啦。就係睇翻超跌都好多日，超跌咗3，超跌咗2日啦。就係睇翻籌碼超跌會唔會轉翻到黃色，先係一個止跌嘅信號。我只可以話係一個止跌嘅信號，因為咧唔可以話判斷佢依家立即嘅上升，因為超跌可以繼續再超跌。同時間咧，佢冇莊家嘅表現嘅時候咧，都唔係我哋要去追求嘅股票啊！冇莊家嘅表現嘅時候咧，唔係我哋追求嘅股票。所以記得做股票咧，一定要揾到莊家。啊！你唔揾到莊家，你就喺嗰度估估下，今日升幾多啊？今日跌幾多啊？啊！每日都望到啲價位去做股票，係一件好危險嘅事情呵。哦，所以一定記得，你任何時候咧都揾到有莊家嘅股票咧，先去進行個參與啦。啊！有朋友咧問浙江世寶有冇莊家？浙江世寶有冇莊家？冇冇啊冇冇過50，我哋都稱為冇啊，冇過50都稱為冇哈。啊、就算今日升咗12%，啊，今日呢啲即係大升大落咁樣啊，呢度又大升，就跌翻落嚟，呢度大升又跌翻落嚟，咁呢度大升咧，我唔知。但係無論點樣，你見到佢係冇莊家嘅表現，啊，冇莊家表現咧，依然係風險係大過機會嘅，危險嘅程度性係比較高啊，風險大過機會。唔代表冇機會係咪？因為咧，任何時候都有機會嘅。大家做股票咁樣，好多人做股票係投機啊！哇，呢個任意脱組做投機就可以啦。其實好多人另外一部分人咧就係、是、做投資，明白嗎？各位投資者，你以為你就係投資者咩？唔係啊，你只不過係一個投機者，每日都望到價位就係、是、一個投機嘅問題。无论你投机又好，投资又好啦，但系依家望翻嘅风险仲系大过机会哈，风险就系大过机会啊，因为咧冇庄家嘅一个表现啦。呢、这个股票又好得意，即系升咗一浸之后咧，行得好快啊，跌得好快嘅表现啊。好啦啊，讲到呢度咧，大家可以明白到嘅朋友咧，再复翻一个888先。讲到呢度咧，大家再复翻个888。如果可以明白呢个问题嘅朋友啊，喺呢度再次提示一下我哋各位同学仔，新入嚟嘅同学咧，一定要记得订阅、打开钟仔，同埋咧去揿 like 嘅啊！记得咧去订阅、打开钟仔，同埋咧要去揿 like 啊，同埋咧揿 like。喺呢度讲翻啦，如果想喺24周年当中，诶，好多朋友关注24周年有咩活动啊？咁你就去 at 翻谢老师下方嘅 WhatsApp 咧，去问翻相关嘅问题吓，去问翻相关嘅问题啊！想了解我哋有咩活动嘅朋友仔啊！788可唔可以入？哦，问你望一望啦，望一望有冇缘分啊？有冇缘分？首先788系有庄家嘅先，系咪？有庄家个50嘅，有冇缘分啊？有缘分嘅朋友咧，就觉得有缘分嘅朋友咧，复翻 A 啊；冇缘分咧，就复翻 B。究竟对于788嚟讲，依家系咪缘分嘅时机啊？系咪？是缘分的时机呢就复返 A， 不是缘分的时机呢就复返 B 啦、啊。在这里呢对于这个788呢应该看这张图大家都可以看得明白的、啊。好啊，我睇下大家嘅答案先，都系 B 系咪啊？都系 B 啊，冇缘分啦，所以我就唔使再去答翻你呢个问题啦，系属于一个冇缘分嘅一个时候啊。关于呢个788嘅一个表现啊，因为你望到有庄家，但系趋势都系向上嘅，但系佢冇绿灯转红灯啊，冇绿灯转红灯咧，风险仲系有喺度啊，仲系有喺度，所以唔系缘分嘅时机，仲系要等啊，仲系要等。
我哋再去望下关于到美股嘅问题，美股嘅汽车股咧都出现咗一个上升啦。你睇翻 Tesla 或者福特啊，咁呢啲咧都系出现咗上升嘅啊。早前讲翻嘅 Nvidia 苹果呢啲股票都出现咗上升啦，或者系美股嘅本地股啦，都出现咗唔系啲科技嘅问题啦，都出现咗较好嘅表现啊。但系喺中概股当中，除开咗造车新势力理想咧，升咗6%，蔚来咧升咗4%，啊，小鹏咧系冇乜升到，但系其他中概股咧仲系比较惨啲呵，指数咧系冇乜点升到嘅，指数反而出现咗下跌。啊，你睇翻其他中概股，啊，阿里巴巴仲微微跌一跌，之后咧，拼多多啊、京东啊、富途啊呢啲都跌咗2%以上啊。好啦，我哋今日咧同大家去度一度一个咩问题咧？度一度 Tesla，依家进入美股嘅时间啦，嗬，度一度 Tesla 一个咩表现咧？因为咧庄家过咗50啦，啊，值得可喜可贺嘅就系 Tesla 嘅庄家咧过咗50啦，好强势嘅表现系咪啊？喺咁多个科技当中，我唔知边个股票仲有过50啦，因为呢2日我都冇睇到。但系无论点样，我哋依家见到嘅系 Tesla。喺上個星期五升咗接近6%之後，莊家係過咗50嘅，係第一件好事啊！第一件好事之後咧，我哋要小心喎，小心咩咧？就係右邊嘅籌碼出現咗紅色嘅超買，因為佢一直都好正常。你睇翻佢升翻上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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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正常。係琴日咧先行入到，唔係係星期五咧先行入到超買。咁喺今日啊，如果按照今日嘅現價去睇，應該都係處於超買呵。我哋去模拟一下啊，去模拟一下今日冲到935，又回落翻到900、901啊，916啦。之后今日开始咧开咗904啦，之后最高咧系935.635，最低系落翻到896.32，截止到依家嘅价位咧，因为喺呢一刻见唔到美股依家刻呢一刻嘅变化，916，好啦，增加支柱上嚟嘅时候，大家有冇留意到一个咩问题啊？以现价去讲，以916去讲，以现价去讲，有冇留意到一个咩问题？大家有冇留意到？Tesla 要小心哦，啊！如果做短线 Tesla 嘅朋友，啊，如果做短线 Tesla 嘅朋友，反而要小心哦，千祈唔可以觉得今日嘅上升咧，仲系你嘅一个亢奋点，你仲系盲目咁去开心，喺呢度要小心啦。小心咩咧？喺今日虽然出现咗上升，但系我唔知今日最终收市收几多吓，毕竟依家系啱开始咗一个钟啊，因为以916去睇咧。筹码反而转翻咗黄色，反而咧系见咗短线高位嘅问题，啊搏命咁拉升，反而见咗短线高位嘅问题，呢度要小心哈。筹码转翻咗个黄色嘅状态啊，要等翻最终嘅收市确认呵，因为暂时依家仲未收市，你确认唔到。咁万一佢又升翻上嚟咧，假设佢又升到903咧，我试一试，万一佢升到903咧，仲系维持红色嘅，如果升到902咧，去试一试哈。同大家去度一度 Tesla，920就红色嘅，所以佢嘅回调临界点就介乎喺916至920中间啦啊！咁依家再缩细范围，再缩细范围，我究竟系几多小数点，我就唔讲啦。我点解打唔开软件嘅？喺呢度讲下。我依家再縮細範圍，縮細範圍 Tesla 嘅回調臨界點咧，就介乎喺916至到918。我究竟係幾多？因為佢仲有啲小數點，我就唔同大家去度啦啊。咁你睇翻，如果有軟件嘅朋友咧，你自己去度一度。如果 Tesla 會介乎喺邊一個位置，籌碼將會有機會會轉翻到黃色。如果轉翻到黃色咧，反而係 Tesla 見到高位嘅問題。依家跌翻到911啊，跌翻到911，肯定會轉咗嘅。呢一刻肯定會轉咗嘅。所以要留意翻最终嘅收市，如果低于呢个位置，咁证明咧筹码就将会去见到黄色啦哈，将会去见到黄色，就有机会调整嘅问题啦。可唔可以理解到啊？可以理解到嘅朋友咧，再复翻一个24啊，呢个咧系 Tesla 嘅一个上升嘅问题哈。
或者系话呢个问题，如果可以明白到嘅，所以咧唔系话上升就冇唔会转黄色，唔一定嘅。啊，上升佢都有机会会转黄色嘅一个可能，所以要就翻当时嘅一个情况咧，要去作翻呢个判断。啊，记得嘅，啊，要就翻当时嘅情况咧去作翻呢个判断。咁反而喺Apple 当中啦，Apple 当中咧，Apple 应该庄家未过五十，但系 Apple 咧就唔同啦。咩唔同咧？Apple 冇蟹货 ，Apple 冇蟹货啊！苹果冇蟹货，苹果由低位129、103啦，升到106啦，103升到106啦，呢个位置升咗30蚊啦。但系咧趋势都系向上嘅，但系咧佢冇蟹货哈。虽然庄家未过五十，但系佢冇蟹货啊，但系冇蟹货，所以咧你要咁样去作翻相同嘅一个判断。啱先见到 Tesla 咧系有 Tesla 咧系有咩啊？有庄家过五十嘅，但系有蟹货，同时要留意短期嘅风险啊。咁喺苹果当中咧，苹果就冇筹码嘅变化到，属于好正常。喺近一个星期以嚟都属于好正常啊。呢、这个咧就以到美股嘅情况咧，同大家去判断啦。咁如果系话好多朋友都想去了解我哋美股软件嘅朋友啊，咁依然咧都可以 at 翻赵老师下方嘅 WhatsApp 咧，去问翻美股嘅相关问题哈。特别系美股咁多股票咧，都处于相，我哋可以话之前讲翻嘅，都处于相对嘅底部啊。点样去讲翻相对嘅底部，或者呢个底部会唔会成立咧？咁就继续去跟踪庄家嘅情况啦啊。所以呢一刻你唔去关注，咁几时去关注咧？啊，系咪？啊，你等翻佢真系 Tesla 又升翻到1200啦，你再去关注啊？咁你我只可以话你太可惜啦，啊，只可太可惜啦，或者系话你睇翻，系苹果你要等翻佢再升翻到前面高位啊，升翻到180，你再去关注啊？咁我就只可以话你真系太呢个提前要加个双引号啊，已经系滞后咗好多啦。所以你一定喺呢一刻咧，要去学识去用翻到工具咧，同你去判断翻喺边啲位置嘅一个时机，千祈唔可以错过啊！有庄家股票咧，我哋一定咧要去进一个跟踪嘅啊。好啦啊，咁呢度咧，同大家去补充两个美股嘅情况咧，同大家去判断，并且咧讲翻到指数嘅时候，因为我喺星期日喺琴日咧，我上一个课堂嘅时候，就同几位朋友咧提到。指数当中，Nasdaq 咧系筹码咧系一个红色超买嘅，咁道琼斯咧、道指咧、道琼斯咧就冇变到，道琼斯嘅筹码咧系正常嘅黄色，咁 Nasdaq 科技嘅当中咧就转翻咗一个红色超买啦，都系我哋要去小心嘅哈，呢两个方面都系我哋要小心嘅啊。好啦啊，咁关于今晚课堂仲有冇问题？冇问题嘅朋友咧，再复翻一个111啊，冇问题嘅同学咧复翻个111。同时间，我喺呢度咧再回顾下今日同大家去分析嘅内容。今日咧再同大家去分析咗恒指嘅支持位同埋阻力位嘅判断啊，以及咧再用时间周期同大家去作翻呢个解读，以及喺汽车股当中，我哋分析咗长汽啦、比亚迪啦同埋吉利嘅情况，都同大家去介绍咗啊。咁以及咧系大家问翻嘅股票哈。咁喺呢度再次强调一下，我哋嘅节目咧系唔向任何个人同埋机构去推介股票投资同埋买卖建议。视频当中所演示嘅股票咧，只作为软件嘅操作介绍，唔作为操作推介嘅根据。据此操作，盈亏自负，投资有风险，若是需谨慎。因为今晚咧就冇同大家去分析到大股，系咪啊？咁我哋都望翻两个大股先，最后去望一望两个大股先啦。一个9988啊，9988跌得好惨啊，跌得好惨，跌得好惨嘅时候咧，你睇翻喺最近以嚟。筹码都系一直嘅黄色，就算喺星期五跌咗6%，或者系话今日再跌咗3%，筹码咧依然系正常嘅回调。啊，筹码仲系正常嘅回调，并且咧筹码嘅峰值系处于上峰嘅，上峰不易，下跌不止，系咩意思咧？好多朋友都关心上峰不易，下跌不止系咩意思咧？证明咧系冇庄家喺呢啲位置去抄到底。如果真系庄家喺呢啲位置去抄到底，佢嘅峰值必然会移出嚟，移出嚟就证明喺呢个位置好多人去买。咁依家冇移出嚟咧，就系庄家冇去收到货，所以庄家都未去入。咁我哋对于我哋嚟讲，我哋个人投资者嚟讲，我哋都系要等一等啦。同埋咧呢一度嘅裂口要去留意嘅系关于阿里巴巴呢个裂口大嘅裂口咧回补嘅一个问题啦啊，因为喺今日咧都行入咗呢个裂口区。
風險仲係比較大呵。咁騰訊就唔使講啦，騰訊就係嘅弱勢嘅情況啦。點樣弱勢呢？一直以嚟咧最弱嗰只啦，哎，翻到前期低位喎，小心喎。前期低位295.6啊，而今日咧行翻到299.6啦，又跌穿咗300蚊啦，係咪啊？今日騰訊又跌穿咗300蚊啦，所以你睇翻佢點解弱啊？因為一直以嚟一堆蟹貨，一堆蟹貨趨勢又向下，所以佢點解弱啊？騰訊咧佢就有超跌，阿里巴巴就冇超跌，騰訊咧就有一個超跌嘅情況，睇翻超跌會唔會止跌啦？只可話會唔會止跌啊？有得止跌才會有希望，但是目前呢風險是比較大。為什麼呢？一個回到之前的低位、啊、回到之前的低位，並且呢蟹貨呢很多的、啊、蟹貨很多的。好了，跟大家去補充兩個大股的問題，跟大家去作這個解釋、啊、都去強調我第一個免責聲明的問題。如果有任何股票的問題呢，就去 at 謝老師下方的 WhatsApp 去問相關內容。在這裡再提一提、啊，記得在我們的投資當中，你這一刻要去重構你的投資思維了、啊、並且呢你要達到一個超越的問題。好了、啊、今晚的課堂呢就跟大家去分享到這裡了，有什麼問題呢我們 WhatsApp 再談，拜拜。